大家好啦，我叫刁樂明，中文名，個英文名叫 Nicholas。咁我喺舊嗰時喺明愛就讀完個 degree 就出嚟做嘢啦。喺做倉務期間就不幸意外啦，就要坐輪椅啦咁樣。每日我起身啦，都要人去幫手嘅，其實要依靠其他人嘅力咯，係咯。不過相信之後應該可以自己搞掂。咁我都中意食嘢啦，中意去睇戲啦，中意唱歌啦、聽歌啦。我中意食燒肉啦，呢個有好多嘢中意食嘅，就鵝肝啦，好多我都中意食嘅其實。OK 嘅，OK，fans 攞啲汁咯。食嘢就會開心咯，一有嘢食嘅話，係啊。隔離有細佬點樣點對叫咩啊 ？James 係，叫 James。哥哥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好善良啦、好慷慨、好乖嘅一個肥仔，係啦。由細到大都係好中意食嘢啦。我記得哥哥第一次做手術咧，就喺瑪嘉烈嗰度做手術嘅。咁嗰陣咧就比較急，醫院方面嘅支援係比較少嘅，好多返到嚟之後生活上嘅技巧都係即係哥哥都係冇嘅。咁之後第二次手術之後咧，亦都好彩有耀能幫手啦，佢哋就教咗好多哥哥一啲生活上嘅技巧，包括過床啊、過輪椅啊等等嘅技巧，亦都叫埋我去一齊學嘅。咁就而家哥哥咧，就比起第一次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就佢嘅自理能力係高咗好多嘅，我覺得。未嚟耀能之前咧，通常都係屋企瞓喺度，喺張床度望住四埲牆。即係諗起耀能俾人哋推啊，已經係唔想係咯，唔想出街嘅。其實本身個性格就係都係唔想，盡量都唔想靠人哋啊。最唔開心就係見到點講咧，會諗翻起之前啲嘢。嗰陣冇電動輪椅啦，佢嘅限制比較多嘅。佢出街覆診嘅話，都一定要有人推佢。咁以前我同媽咪幫哥哥過床嘅時候咧，加上哥哥重啦，跟住咧佢咧，我哋過床係好吃力嘅。媽咪成日整親條腰嘅。咁而家咧，佢有過床板啦，有呢張可以升高升低嘅牀啦。咁佢自己過到床之後咧，我哋係唔需要再用嗰啲腰帶啊，揈佢過去啊。咁我哋就係需要掂一掂佢，俾啲力佢，跟住佢就可以自己慢慢褪，慢慢褪。其實我有一個心願就係想同哥哥去旅行嘅，好想同哥哥一齊去睇多啲呢個世界，係啦，同埋想同哥哥去睇戲啦，係啦，睇戲同埋出去同佢食多啲嘢，係啦，做佢最中意做嘅嘢咁。15年以上冇同阿哥睇過戲，跟住所以今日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，同埋好少同哥哥一齊出去咁樣食飯咯，所以都好多謝你哋俾個機會我哋。咁就哥哥係一個好錫我嘅人啦，同埋由細到大都係好保護我嘅人，直到而家都係，即係 even 佢整親都好，我病啊，有咩事啊，有咩唔開心都好，佢都好簡單 send 個 message 俾我，就問我叫我加油咁樣，係啦。哥哥係好堅強啦，係啦。咁就我甚至乎覺得佢係一個堅強過我嘅人啦，係啦。咁我最想鼓勵哥哥嘅説話就係永遠都唔好放棄啦，係啦。就我覺得
係咯，佢已經比我哋所有人都叻嘅，已經係啦，keep 住加油，係。由舊年9月到而家，我係真係睇到佢嘅進步係好大啦，同埋佢都好俾心機去練啦。雖然過程當中佢都有同我講，姑娘好辛苦啊，即係好喘啊，我唔做啦咁樣，咁都會鼓勵下佢推下佢少少持續落去咯。我哋都做咗啲訓練俾啲前線同事啊，都有同樂明講過，佢想同事點樣幫佢，佢要自己自發咁樣去講出嚟咯。咁其實好多時候佢同啲同事嘅溝通同埋合作都好好嘅。一開始嘅時候就都真係要同佢喺中心練電動輪椅啦，點樣揸電動輪椅，點樣泊車位。港鐵你要上落車咯，咁佢就要叫港鐵個職員幫佢攞個輪椅板過咯。出入閘都要有啲訓練嘅，例如要拍卡啦，要及時可以過到個閘啦。其實佢有咗電動輪椅之後，個人都開朗咗，因為佢重新可以探索唔同嘅地方啦，就係靠人幫佢推個輪椅，咁佢想去邊佢就可以去到邊咯。多謝耀能啦，首先真係要啦。咁多謝佢哋嗰啲治療師啊、社工啊各方面啊，都支援咗好多嘢啦。咁有咗佢哋可以安排方便自己起咗身啊，或者令到自己生活質素提升啊，都係佢哋嘅功勞咯。頭先係咯，企喺身嗰時都嗰個感覺啊，就都幾似係企住起身嘅。其實都想幾日都係咁樣，唔使嗰張牀啊，可以自己企到起身，應該得嘅。我相信我自己應該可以做到嘅，係啊。我知道哥哥都一直都好想企翻起身嘅，係啦，想周圍去玩啦。我希望哥哥可以企翻起身啦，之後同我一齊坐飛機，一齊周圍去見識下更加多呢個世界。